青山綠水，湄公農業啊，生態園啊，哇！好多小朋友啊！係啊，又俾佢鬧啦，又俾佢鬧啊！你又出嚟跑出嚟玩，唔專心做嘢啦。跟住講笑啫。有小朋友就有蝴蝶。我頭先喺入面咁行過嚟，我就話啦，阿松又兩步路又終於開架車過嚟。荷花池就喺入面啫嘛，哇，好靚啊！我哋要行入去睇下啲荷花池。葵南呢邊係葵縣嘅荷塘濕地花池，係啊！哦，整得好，真係生態園喎，下低有養埋魚喎啊！一桶一桶。呢度有一朵白荷花咯喎。變大啦。也算荔枝嘛，荔枝是補氣補血的，所以呢，現在吃的我就吃的比較合適了。然後呢，但是荔枝啊，吃多未開晒，前面嗰個荷塘會靚啲。仲多啊？係啊。我都見到啦，有白色㗎。真係幾靚喎呢度啊！係啊，所以咁多人嚟行。早知油站喺嗰度，頭先應該行過嚟啊！換油換足咗1個鐘頭嘛。係咯。過嚟散下步都好似好過喺嗰度索啲汽油味啊！係啊，阿坤可能阿松可能唔知你嚟咗啊，如果唔係就應該等聽日先入咯。唔緊要，入啊冇所謂嚇。我哋入。我哋由呢度兜翻過去，啱啱好就係油站咯嘛。呢個兜一個圈一過去啫嘛。見到嗰兩架白色嘅未啊？白色嗰度就係油站邊啦嘛。係咩？係啊，因為我頭先睇過月子中心啊。係啊。我見到個係嘛？都係500米度啫嘛。喺月子中心對面。咁啊，喐一喐，今晚又食多啲嘢啦。你咁樣打下手機，等緊小心喎。唔係，因為我咧而家打緊嗰啲麻雀咧。有輸贏咧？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佢自己打咧，會輸晒我啲錢嘅。而家緊最後一波嘛。係咩？輸晒我啲錢。哇！啲荷花靚啊！哇，好靚喎，真係。唔係講笑喎！嗰次落去雲南咧去睇一個所謂嘅十里荷塘咧，都冇咁靚，冇咁大片啊！大片啊！哦。係啊。哇！而家呢個季節係咪係花開嘅咧？係啊，夏天嘛，接近暑期嘛，咪啲荷花季咯，啊！
所以咁多人過嚟咯。啊，乜夠唔夠？夠乜盞？夠乜大小盞？咁啊，跟住就另外呢邊，哇！呢度幾廿畝，幾廿畝。啊！你有埋結埋蓮藕啦，你睇下。啊！要嚟睇就要呢段時間啦，啊呢1個月到。可能多養分啊，睇下嘛，即係係啊，流頭嚟啦！啲藕又結埋啲藕啦。啊，好靚啊，好靚，成個池都係花。